你係咪以為止痛貼係萬能㗎？其實有3種情況嘅底下咧，只會搞到自己一身蟻。嗱，第一種情況咧，亦都係最多人中招嘅。如果係急性扭傷頭嗰24小時，或者關節係已經去到變形咁嘅情況咧，成張牆紙貼落去都冇用。第二種情況就係唔好貼超過6個鐘。你係咪以為貼過嘢冇蝕底啊？反正都咁多錢㗎啦，皮膚焗住唞唔到氣咧，會招致你咧係皮膚痕癢啦、過敏啦。其實6個鐘咧，啲藥效夠我哋吸收㗎啦。過咗時間，其實咧張貼係會反吸收，將我哋身體有用嘅物質吸翻出嚟。第三，皮膚有傷口嘅時候咧就唔好貼啦。但你諗下，將啲刺激性嘅藥膏直接貼落你個傷口度，同喺你個傷口發炎嘅傷口上高灑燒酒有咩分別咧？其實你成日連止痛貼，你都會有個感受。止痛貼只不過係安慰劑啫，真係解決到你問題咩？如果你想真正解決嘅問題咧，快啲將呢條片 share 俾你屋企入邊嗰位包保達人睇啦。